各位你哋好啊！今日係星期三，依家就12點50幾分啊！今日又嚟咗旺角揾嘢食啊！我後邊呢間呢，就係銀樽點心茶餐廳啊！呢間銀樽點心茶餐廳佢有個套餐都幾抵食嘅，有一個蒸飯加一碟油菜啊，仲有杯嘢飲。我而家就入去食嘢先，轉頭見咯。去銀樽點心茶餐廳可以搭地鐵去到旺角站，跟住就揾 B2 出口啊。上到路面行前少少就要先橫過西洋菜南街嘅。依家你右手邊呢，就係快富街啊。喺呢度呢，就一直向前行，跟住就要橫過通菜街。前邊呢座灰色嘅就係花園街街市啊。喺呢度呢，就可以先過咗對面馬路先嘅。跟住都係向前行，行到前邊就橫過花園街，跟住就靠右行啊，行多分零鐘就到噶啦。依家到咗，又係揾個位先。仲有冇嗰個午市嗰個啊？午市嗰個仲有冇啊？有啊有。喂，你喺邊度凍啊？好凍啊嗰度。嗰個凍咗呢度。係啊。坐呢度，佢坐。你坐嗰度啦。我坐嗰度。好。係啦，你坐到啦，你兩啲。亦可按照圖中嘅地圖啊，去到銀樽點心茶餐廳嘅。入到餐廳坐低，今次就想叫壺茶，但係呢度呢，就只有鐵觀音同埋普洱提供，而且就係已經沖定㗎啦。呢一壺呢，就係鐵觀音，今次就洗咗啲餐具之後就倒返杯茶飲下先。呢杯茶呢，就比較淡口少少。飲完杯冇咩鐵觀音味嘅茶之後，就睇下呢間店嘅點心紙。呢張點心紙嘅左邊呢，就有一啲蒸點心類啊，大概就有蝦餃、燒賣、紅燒排骨，下低呢就有包羅萬有啊。隔籬上高呢就有趣味心意，有啲煎炸嘅點心，下低呢就有特色飯啊，有啲蒸飯類。隔籬上高呢就係營養靚湯啊，下低就有長長久久啊，就有啲腸粉類，跟住甜甜蜜蜜呢就有啲甜品糕點。下低有形時蔬，就有兩款嘅菜選擇。下低就有滋補藥膳雞腳啊。最低有個溫馨提示啊，呢間店呢就寫明係自製點心，就即叫即做嘅，需時10至20分鐘。跟住堂食茶位就5蚊啊，就唔收加一嘅。轉過後邊左手邊呢就有一啲飲品類啊。上高就有金牌奶茶同埋金牌鴛鴦，下低就有啲汽水選擇，最低呢就有金牌特飲，紅豆冰呢就22蚊啊。跟住隔籬上高就係1人套餐，下低就係2人套餐，套餐追加燉湯就係另加50蚊。呢個1人套餐呢就可以選擇一個蒸飯，或者係蒜香豬扒飯，可以選擇蒸或者炸嘅。跟住就配一碟時菜，時菜就可以選擇生菜同埋菜心。另外呢，就包一杯熱飲啊，凍飲就要加3蚊，就免收加一噶啦。呢個套餐供應嘅時間呢，就係上晝11點鐘起。而家見到就係呢間鋪嘅地址、電話同埋營業嘅時間。佢呢，就喺先達廣場後邊側少少。坐咗一陣，我個套餐嗰碟菜心同埋金牌奶茶都上咗台啊！先就睇下碟菜心，呢一碟菜心個份量都算幾多嘅。上台時呢都仲夠熱啊，而且條條菜心都幾粗身，豉油呢就已經淋咗啊。跟住就夾一條菜心嚼下佢先。入口菜心個菜味就一般般啊，就唔算話好突出嘅菜心味，但係口感上呢都夠腍，就帶些少爽口啊。最緊要呢，佢食落就冇咩渣嘅，撈埋啲豉油食呢碟菜心都 OK 嘅，而且又夠大份。大概10幾分鐘後，中鳳爪排骨飯都上埋台啦。
呢種蒸飯個份量呢，望落都算 OK， 都算夠多。同埋呢，上台時呢就非常之熱辣辣啊，應該就啱啱蒸起就攞出嚟啊。見到裏面呢就有隻鳳爪，但呢隻鳳爪都唔係原隻嚟嘅，大概得半隻到。跟住呢就有幾嚿排骨啊，排骨望落去呢就比較細粒啲，同埋都幾多骨頭嘅。依家就大概數下有幾多個排骨啦，數落去呢大概都有9粒至10粒到啊，就比較細粒少少。跟住就咁隻鳳爪就話佢呢個鳳爪個色澤都幾靚啊，口感上佢就腍得嚟，就帶少少爽口啊。醬汁嘅味道都夠味，都夠濃嘅，佢就唔會話死鹹嗰啲啊。呢隻鳳爪都幾好食嘅，同埋呢就帶少少辣味。今次就食排骨啦，排骨呢就比較細粒少少，相對起呢隻骨頭佔嘅比例大啲。排骨入口肉個質地呢結實得嚟呢，就都唔算話韌嘅，都幾容易嚼。醃製嘅味道呢就啱啱夠味啊，就唔會太過鹹嘅。呢個排骨就幾好食，可惜呢就骨頭就比較多啲，肉個比例就少啲。今次就試下個飯底，呢個蒸飯底個飯都蒸得幾好嘅，佢就唔會話蒸到好濕同埋好腍嗰啲啊，佢仍然都可以食到一粒粒嘅層次，同埋呢就非常之夠熱，撈埋少少豉油同埋醬汁嘅味，呢個飯都唔錯。依家就俾大家睇下呢個碗，其實一個人食呢都夠晒飽啊，份量都幾多。叫得金牌奶茶，梗係要叫一杯金茶王試下先。加咗少少糖，跟住就攪勻佢，就慢慢飲啦。呢杯奶茶入口個茶底味呢就啱啱夠味啊，就唔會係太濃太搶啊，亦都唔會有澀膩鞋口嘅口感。不過入口就唔係幾夠順滑，可能奶嘅比例就比較少咗啲。整體上呢杯金茶奶茶口感味道就都 OK 嘅，就唔係太突出嗰啲。埋單唔該，呢度。好，八達通。好，多謝。仲要飛喎，唔該。要單嗎？要單，唔該。多謝啊。呢一餐我一支公嚟就食咗個一人套餐，套餐嘅價錢就係58蚊啊，茶錢就3蚊雞，就冇加一噶啦，總數就係61蚊。以午市套餐嚟講，呢個價錢都唔算話貴嘅，咁啊食物質素嚟講都 OK。最緊要呢，佢就係即叫即蒸啊，上台時仲係熱辣辣啊！呢間銀樽點心茶餐廳就唔算好大間啊，裏面呢就大概7至8張台左右啊，一邊呢就係6人座位啊，另一邊呢就係4人卡座。裝修設計就比較簡單啲。牆身上邊又掛咗呢間店嘅點心相，同埋呢就見到寫咗點心就即叫即蒸嘅。最後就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喺銀樽點心茶餐廳嘅一人套餐嘅售報告啊！呢條片呢，只係分享我個人意見。如果仲未訂閱嘅，就請你哋記得訂閱、分享、留言同埋俾埋個 like哦！我哋下條片又再見，拜拜。